歡迎嚟到狐狸嘅村的神社。Hello，咁多位各位觀眾大家好，端午節快樂！咁咧今日就超級好彩地咧請到呢個編劇李浩田過嚟做呢個嘅特別嘅訪談，咁就同大家講下呢個嘅訪談嘅流程啦。咁就因為係有嘉賓喺度咧，就唔方便去逐個同觀眾打招呼咁樣啦，所以今日就唔會同大家逐個名嚟打招呼咁樣嘅。咁然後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李浩田呢位先生係咩來頭啦。咁啊，正如呢條片嘅題目寫咁樣啦，就係佢係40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編劇提名一秒拳王嘅其中一位編劇。咁佢同時亦都係有參與過《大叔的愛》係香港版本嗰個啦，跟住仲有一級指控啦，同埋女王撞到正咁樣啦。咁佢除咗做編劇之外咧，仲有2個身份嘅，咁就係做一個作家啦，一個編輯嘅即係小編嘅角色啦，跟住同埋亦都有負責一啲遊戲設計嘅編劇啊，或者係啲直頭係 game 入面嘅設計嘅咁樣。咁我哋而家歡迎佢出嚟先啦。Hi。Hello，阿田啊，你好啊，叫阿田啊，唔好叫李浩田先生。OK， 咁叫你阿田啦。OK，咁就呢個聲音畫面應該冇問題噶嘛，係嘛？問下啲觀眾先，等我又偷聽一下先，等等。睇，錄緊。OK 係嘛？OK 係嘛？你哋聽到 OK 我？好啊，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訪談啦。咁咧就睇下先，望翻啲題目先。咁就首先就講啦。咁啊頭先我哋講話你係一秒拳王嘅其中一位編劇咁樣啦。咁就想問下，即係點解咧？一套電影或者一套電視劇入面會係咁多個編劇嘅咧？就可唔可以介紹一下點解需要咁多個編劇，同埋啲編劇嘅分工咁樣咧？好啊，分2 part 講啦。一個電影，因為電影同埋電視劇嗰個分工係，我覺得完全唔同嘅。邊講電影之前，電影個分工點解4個編劇咧？其實有陣時係可以一個噶嘛，即係通常你見好多大片 budget 好高嘅嗰啲電影咧，通常可能係真係得1 2個編劇嘅啫。佢哋可以有足夠嘅 budget 去好專心咁做一套戲，但係 for 一啲可能B 線或者1000萬以下嘅電影作品咧，編劇嘅人工其實就唔係好高嘅，即係比編劇費唔係好高嘅。for 我哋編劇即係好實際嘅一個用法，就係因為我哋咁樣分散啲工作咧，我哋可以多啲時間同時接多其他嘅 job 同時進行。即係譬如我嗰日唔得閒過嚟開會喎，有冇多1 2個編劇過嚟頂替啊？然後我哋圍內先再分翻我究竟嗰日更新咗啲乜嘢，我哋再圍內一齊去度嗰件事應該點樣做。咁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嘅功用啦，即係分咁多個編劇。咁另一個做法就係點？呢4個編劇，我哋4個人一齊寫一秒拳王點樣分工咧？咁我哋會係譬如第一稿啦，第一稿嘅話，我哋分起承轉合啦，分4 part 啦。咁4個編劇就係一人1 part 咯，即係起承轉合，一人負責1 part 交咗稿，然後其中一個就做即係對下啲對白會唔會好唔一樣啊？然後過完呢一稿之後咧，我哋就會掉俾去監製嗰邊睇。監製同埋製片即係電影即係投資方睇啦，咁佢哋 OK 落完 comment 之後咧就會再改第2稿。咁我哋當時個方法就係輪住寫嘅，即係譬如我寫咗起呢一 part 嘅話，我下一次可能寫成嗰 part，然之後再下次就係轉，然之後再下次係合。咁個好處就係如果有陣時即係唔知大家會唔會
做下創作咁啦。你寫完一啲嘢之後咧，你唔係好捨得改自己寫完嗰啲嘢噶嘛？即係有少少好難忍手啊！好似我都好努力寫咗好多嘢，唔想大手改，唔忍心大手改。咁好處就係你掉俾人哋改咧，人哋一定好狠心嘅。咁有陣時可能狠心令件事更加即係嗰啲叫咩啊？叫做更客觀咁樣去睇你嗰段東西是否可以盡量完美咯？我覺得。咁如果你講即係你頭先你講話電影嗰度，即係如果係一人一 part 嘅起承轉合，跟住呢個就一稿，跟住下一 part 就轉一轉個崗位，調翻轉做第二 part 咁樣，跟住咁嗰個就第二稿咁樣，係咪咁樣計啊？我哋自己嘅分工係咁計啦，但係點解會有第二稿？就通常係投資方覺得有啲咩唔好，有啲咩想加，有啲咩想減，我哋根據翻呢一個要求去做更動嘅，係啦，做更改嘅。咁最後一稿咧，可能就係我哋叫拍攝稿啊。拍攝稿嗰個改動嘅原因係因為有陣時我哋一開頭寫咗一啲場景咧，製片未必揾到一啲場地可以配合到你嗰個劇情嗰個走向嘅，又或者突然之間 budget 唔夠，突然之間 budget 唔夠咧，咁可能我本來寫咗一場爆炸嘅，咁我封唔到條街，咁就冇得爆炸啦，咁我又要改啦。咁可能就係呢一啲咁樣嘅問題啦。咁拍攝稿拍攝稿即係會影響拍攝稿嘅元素，啱啱講場地 budget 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演員問題啦，因為演員喺劇本創作上邊咧，其實係好有 say 嘅，即係佢覺得啲對白，好似唔係好啱嗰個風格喎，咁佢哋會嘗試去自己改啦，或者提供一啲意見去令我哋改善嗰啲對白，可以更加符合演員腦海裏面人物嘅嗰個角色咯。咁通常最後一稿都係改呢啲。咁佢又會唔會有啲咩演員係你已經即係 confirm 晒最後一稿先至嚟，可能去到拍嗰下先至想話改咁樣，咁點算啊？咁咪即場改咯。就使唔使問你哋㗎？定還是淨係唔使㗎啦已經？通常咧，我哋就佢會問嘅，一定會問嘅。佢會問導演嘅，即係起碼佢如果即場想玩飛紙仔，有啲對白覺得唔順想改，佢會問導演 O 唔 OK？咁我哋通常就導演佢如果好精神啊，嗰日好醒神嘅話咧，佢知道嗰句對白唔影響劇情走向嘅話咧，一般咧都會話 OK 嘅。咁如果當日導演好忙啊，佢冇時間解釋劇本流程咧，就會交俾編劇去斟酌呢件事咯。係啦，就斟酌嗰句對白會唔會影響劇情或者個情緒啱唔啱，即係個角色嘅情緒啱唔啱。咁你咁樣講嘅話，其實導演嗰個嘅分工同編劇嘅分工上面有冇啲咩嘢係重疊，但係有啲咩係分別咁樣啊？有咩係重疊？即係咪可能係邊一個做主導啲啊？咁樣？咁梗係導演做主導啦。我哋成日形容導演同埋編劇嘅關係係廚師咁樣咯，好似廚師咁樣咯。我哋編劇可能提供一啲食材俾佢，但係煮咩餸係導演決定噶嘛。即係我今日要乾炒牛河，即係導演話我要煮乾炒牛河，咁你咪要提供啲牛同埋牛河俾佢咯。之後最後佢兜埋一碟就上碟俾大家睇，係一套電影嘅流程。咁我哋只係提供素材，但係碟嘢點樣煮就睇導演自己發揮。同埋喺現場咧，我哋雖然故事上大家對故事都有自己嘅理解方法啦，但係臨場我哋好少會同導演去即對故事唔會有特別嘅爭拗咯。因為現場一定係聽導演講，我覺得呢一個係天條嚟㗎。如果個個都有喺現場先有自己意見嘅話咧，個片場就會好混亂啊。咁你哋編劇嗰度咧，會唔會話導演
你個編劇嗰度又會唔會話有一個係負責做比較即係主導啲嘅角色？因為我見到有觀眾都問啦，即係4個編劇咁實係啲 style 有啲唔同啊，諗法有啲唔同，咁會唔會有個大啲嘅編劇去 lead 住成件事咁樣呢？我明面上咧係冇話有一個大嘅編劇嘅，起碼我哋呢次冇嘅。但係我覺得你劇本4個人總有一個特別啱導演心水噶嘛，咁一定有比較噶啦，就係認真。咁嗰個人之後就會走出嚟承擔更多嘅責任嘅。咁我哋今次一秒拳王嘅大家姐啊，就唯一女將就係我哋嘅我自己認同啦，不過我諗圍內大家都認同嘅，就係今次劇本創作上佢嘅 input 係最大嘅，唯一女主角啊！我哋平時叫佢做大家姐嘅，就知道佢地位幾咁超然，係啦，咁佢主導咗好多事嘅，咁就會即係可能統一翻呢個風格啊，成個流暢度啊咁樣啦。咁如果另外問呢，即係頭先你講話呢個係電影嘅方法啦，咁電視劇劇本又係點樣呢？電視劇嘅劇本因為有好多集啦，所以我哋係分集數去做嘅。通常一開頭咧，我哋會有一個編審咁嘅角色啦，佢定咗成個古仔嘅每一集嘅大綱先啦。我呢一集想有咩主題嘅，要解決啲乜嘢人物嘅恩怨情仇線嘅，佢拋咗一個好主要嘅總綱出嚟咧，我哋先至會 call 一啲編劇過嚟一齊度每一集嘅內容，然後分翻每一集內容係邊啲編劇負責寫，寫完之後咧，通常咧我哋嘅做法可能係初1、2稿嘅劇本，然之後編審就會由第一集開始改到最後一集噶啦，因為劇集要升翻啲人物角色劇情線咧，嗰個工程同埋嗰個集中力係比電影更加快，因為電影畢竟係90分鐘嘅事啦，但係劇集就10幾20集，所以通常最後一稿咧，我哋叫最後一稿都係編審一個人一氣呵成掄一次，再嘔翻出嚟就拍嘅咁樣咯。呢個分工通常都係咁。編審嗰個重要就係我升晒所有嘢。咁如果係電視劇又會有幾多個編劇㗎？多數呢個就冇分喎，真係都係冇所謂，幾多個都得嘅。冇特定。咁就係用每一集嚟做單位，就唔係話就咁起承轉合咁樣啦。咁另外都想問你啦，即係如果你話係做嗱，我見你即係可能負責過嘅電影咁啊，有啲可能係打拳啊，咁有啲係法庭啊，咁一啲嘢，即係我相信你唔係話特別好熟呢啲行業，你本身應該都冇打開拳噶嘛，即係。冇噶，係咯。咁如果呢啲係某一個特定嘅行業咁樣嘅時候，要點樣去做好啲事前嘅 research，係等啲人唔會話真係打開拳啊，或者真係好熟法律嘅人覺得話睇見就尷尬咁樣，咁要點樣去做好即係一個更加好嘅 research 呢？我做呢一啲專業範疇行業內容嘅戲咧，通常嘅做法就係一開頭上網揾超級多嘅 research 啦，但係我哋自己心中打一個底就係你呢一層 research 一定就咁用呢一層 research 出去咧，你可以揼到個故事框架啦。但係如果拍出嚟咧，係一定會俾人笑嘅，因為一定係唔專業嘅。但係因為我哋編劇嚟噶嘛，我哋編劇着重嘅係故事行先，所以我哋只要一攞咗嗰個 base 嘅資料，最底層嗰個資料咧，我哋就淨係集中喺故事嘅走向咯，即係人物性格佢點樣轉變，然後劇情行先啦。總之我哋打晒成個劇情之後咧，我哋自己袋住某一啲資訊咧，我哋就會去揾顧問噶啦。即係譬如拍打拳片，咁我哋一定會去揾一啲師傅嘅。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根據我哋嘅疑問，即係譬如打拳嘅一啲規則啊，佢會介紹啦。然後我哋嘅劇情
即係譬如我哋有啲疑惑，我打拳打幾多 round 咁咯，我當打幾多 round 啊，咁多 round 又得唔得咧？通常會打幾多 round 咧？規矩上嗰啲通常我哋自己 research 足嘅，即係譬如有啲咩咧？譬如國際拳例，即係哇就可唔可以穿橋咧？照講啦，一秒拳王其中一 part 就係講有關國際拳賽嘅例嘅一 part 咁嘅東西嘅，即係點樣先至會俾人停賽啊？嗰條例係保障咩人？而唔係用於咩地方啊？咁呢啲位咧 details 到咁咧，我哋一定要揾即係一啲國際級嘅裁判啊，香港有嘅，咁就問佢哋究竟我哋咁樣寫法有冇問題？係啦，如果佢都話冇問題嘅話，咁即係呢一場成立。如果佢覺得唔係喎，呢一種講法係唔得嘅喎，一係咁講啦，咁我哋就會跟咁就咁寫啦咁通常就係咁樣逐 part 執出嚟。咁呢個一秒拳王本身係個 idea 係咪你話恒仔佢諗出嚟先㗎個故仔？係啊，因為故事原創係佢嚟嘅，因為佢哋帶住呢個古仔都一段日子嘅，只不過一直都冇資源去拍呢件事。係。咁直到佢咁直到佢之前拍咗第一套戲就幾收得咁樣，咁 MM2 就再同佢簽另一份約，就嗰份約其實自由度好大嘅。MM2 係一間好嘅電影公司嚟嘅，即係佢俾好大自由度俾導演自己去發揮嘅，就話你呢份約嘅條款就係你中意拍咩就拍咩，就係絕對的信任啦。咁我覺得哇好型呢件事。係啦，咁所以呢件事先成事咯。咁頭先我哋講，即係我哋私下咪後講過話，即係你話拍一秒拳王，其實我想問個劇本長唔長㗎？因為我知套戲就好短啦，即係我覺得啦，個人覺得套戲係比較短。你個劇本本身係長唔長㗎？長唔長？一般90分鐘嘅劇本就有90頁嘅 Word 檔 size。Form size 係12，身世名睇啦，因為冇得講長唔長嘅喎，好難界定喎。咩？即係都係正常劇本嘅長度咁樣啦。係啊。咁有冇啲咩現場嘅嘢可以分享下？呢啲應該係啲觀眾比較最關心嘅有趣啲嘅嘢。現場我去咗2日，算唔算2日咧？其實係。我哋平時拍戲咧係分一組嚟做嗰個單位嘅，一組咧其實係9個鐘頭嘅戲。咁我嗰日就係跟咗2組戲，即係連住嘅嗰2組係唔翻去瞓噶啦。咁嗰場戲就係一秒拳王嗰場戲就係喺擂台打個 ending 啦。咁大家可能會唔知大家有冇睇咧？有啲人有咯。如果有睇嘅話咧，你會覺得嬲尾嗰場咧，咪好似好多人，好多觀眾啊，好熱鬧咁樣嘅。然之後啲 setting 又好似好 professional 啊。係啊。好似一個拳賽咁。但係我哋喺現場睇咧，其實嗰個 set up 即係美術嘅 set up 咧，其實佢 set 咗幾條垂直嘅光管嘅啫。但係因為鏡頭做得好啦，即係鏡頭就位就得好啦，所以俾人感覺個畫面好豐富。咁然之後你見到嘅現場所有觀眾咧，係我哋嚟嘅，即係我哋 book 咗一部 3D 嘅scanner，咁咧就擺喺片場度。咁每一個拍攝的員工幕後員工咧都走入去影張相，咁就 for 3D 做咧，將我哋 key 晒入去嗰啲觀眾席嗰度咯。即係如果我認真睇嘅話，會見到好多個李浩田喺度。應該會重複出現某一啲樣嘅。係啊。咁因為嗰啲總之係遠景 wide shot 嗰啲咧，就大部分都係我哋啲幕後嚟噶啦。其實就係我哋啲樣。
同學歡呼聲咧，其實都係我哋嚟嘅。哇！我哋因為我哋導演咧都想即係大家呢個電影裏面有一啲出現嘅情況，所以就特登安排咗呢個活動啊，即係歡呼尖叫又係我哋把聲啦，後邊嗰啲觀眾咧有啲都係我哋自己嚟嘅。咁當然有一啲好近鏡嘅嗰啲嗰啲觀眾係臨時演員啦，但係如果你細心發覺去，可能會發覺佢哋喺不同嘅位置出現，因為我哋個 budget 其實好有限，我哋只能夠用呢一啲方法去偷雞咯。介唔介意講下話套嘢拍咗幾耐？其實套嘢好似拍咗15-16日啊，15-16日，2個禮拜拍完噶啦套嘢。通常都係咁噶喎，電影唔係拍好長嘅，好耐時間，唔夠錢拍咁耐嘅。哇，好難想象喎。係啊。咁啊，有冇啲咩現場趣聞啊？頭先你話要咩 show 肌肉嗰啲咧？喂，show 肌肉唔係我 show 肌肉，你咁講會令人誤會。唔係，因為咧演員啊，因為嗰一場咧係講打拳拳賽嘅比賽啦，咁唔係每一刻都個鏡頭都有周國賢嘅戲份噶嘛，咁可能會影下台下觀眾啊，影下其他人嘅反應。咁嗰段時間演員係做緊啲乜嘢咧？咁周國賢係好勁嘅，我覺得，因為我哋啱講啦，其實我哋連續拍咗2組戲，即係9×2，即係18個鐘，18個鐘都係拍打拳戲，而佢要 keep 住自己嘅肌肉線條係喺最靚嘅狀態咧。一冇佢嘅戲份咧，佢哋就會開始做啲肌肉嘅訓練，即係可能掌上壓啊、跳下啊、舉下啞鈴啊，即係可能會做呢一啲咁嘅嘢，令到佢哋嘅線條一入鏡頭，即係一開機，我哋拍啦，咁佢一入鏡頭，佢嘅肌肉係保持喺最緊嘅狀態，咁佢影出嚟嗰啲肌肉線條先靚。咁呢個係好黐線嘅。咁啊，據我所知，佢拍完1秒拳王之後，條腰係傷咗嘅，傷到係要去美國睇醫生嘅。哇！聽佢講，佢話佢突然間行唔到路啊，咁嚴重死。係啊，咁所以係咯，就要睇醫生咯，都幾搏殺噶，因為我哋睇就睇畫面都好大隻啊，咁佢哋一定係好多時間去操 fit 自己個身體啦。但係其實佢哋即係由佢本來嘅有肚腩狀態去到6嚿腹肌嘅狀態，可能係3個月之內，佢哋就要操到咁 fit 咯。3個月，即係開拍前3個月，佢哋就要開始操。佢哋嗰個地獄式操練係真係好地獄喎！如果3個月，好地獄嘅，導演都好地獄嘅。導演嗰個地獄係佢操完機，夜晚過嚟同我哋開劇本會、開製作會議，然後翻屋企瞓覺，然之後朝早一擘大眼又操機，就不停咁狂 loop 呢啲咁嘅苦悶日子。食嘅嘢咧都係雞蛋咯，白烚雞蛋咯。係好誇張嘅。咁恒仔都真係幾辛苦，佢又要做導演，又要做拍，又成咁。係啊，好搏命啊！佢有陣時拍嘅，即係我哋平時開會嘅話咧，佢係有少少會變成人格分裂嘅狀態。點樣？即係佢入咗去即係故事裏面阿信嗰個角色咧嘅時候咧，佢係無啦啦咧度下劇本，企喺度，一彈彈跳跳咁樣啦，即係打拳咧，咪前後步彈彈跳跳。佢突然之間會上咗身嘅，可能佢練習啫，可能佢唔係上身嘅。唉，唔知啊，可能佢練緊啫。搞笑。好啊，咁係啦，我就係呢個係我自己想知嘅問題啦。林明禎靚唔靚？林明禎靚啊！啊，呢個都可以講噶，即係講一講啲好靚女嘅明星咧，佢嗰個身形整體比例咧係，因為我哋喺畫面上面睇佢好似好高好瘦咁樣啦，但係真人咧即係大部分嘅女演員或者好靚仔嘅男演員咧，都唔係真係話想像中咁
巨型，而係佢個比例好好睇啊！嗯，即係你可以，即係譬如如果你有做 design 嗰啲咧，佢 scale 嗰件事咧係可以拉長拉闊 scale 完，你都覺得好似好合理喎。佢任何身高佢都可以飾演得到咁嘅感覺。係咁樣。咁靚女嚟嘅一定係。係嗰個泰國嗰個男演員都係靚仔嚟噶嘛？即係我睇套電影覺得。係啊，白白正噶，啲幕後 crew 啲妹妹見到都尖叫啊！咁啊係啦，佢係啦，我又想問下我唔知你有冇同佢聯絡或者點樣咧？即係當時佢識唔識廣東話㗎？其實唔識㗎，佢完全唔識㗎。咁佢點睇你哋啲劇本點讀啊？佢背拼音㗎，好黐線㗎。哦，係全拼音嚟㗎。咁你哋使唔使準備啲拼音稿俾佢定點樣㗎？佢自己準備㗎，所以都係一啲好黐線嘅人嚟㗎。好勁喎！咁佢但佢知自己拍緊乜嘅，即係有人翻譯佢聽嘅。我梗係知啦，係咯，即係佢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咁樣？自己拍緊乜？唔知自己講緊啲咩，咪好奇怪咯。知嘅，咁我哋有翻譯翻俾佢嘅，但係點樣背嗰啲廣東話拼音就真係佢自己好努力，同埋好記性。咁佢其實本身佢又識唔識打拳咧？即係如果你哋揀佢嘅，都唔識嘅。我哋冇人識打拳嘅。哦，OK，估唔到咯，即係你哋係全部人都唔識打拳，咁點解當初會想拍打拳咧？如果咁講，即係全部人都唔知都唔識打拳嘅時候，因為導演好中意睇 Rocky 啊。哦，係啊，佢係 Rocky fans 啊。佢嘅夢想就係哇，如果有一日可以拍到一套好 man 嘅拳擊片嘅話，就正啦咁樣。同埋我就覺得嗰個童星咧，真係好得意喎！佢嗰度，我覺得佢真係好得意咯。招積啊！佢招積係咪啊？佢叻唔叻㗎？其實即係佢係咪真係唔使點教咁樣就好天才咁樣就識做戲嗰啲咧？哦，佢唔使點教嘅，因為佢喺拍呢套之前，佢接好多廣告，童星嚟嘅真係。但係接廣告同拍戲，即係我覺得可能會有啲唔同啦。但係佢拍戲真係好有天分喎，佢啲演技幾好自然喎，好自然嘅。同埋佢因為演技係一 part 啦，另一 part 係佢識得就鏡頭，即係佢理解到機位擺位嗰樣嘢啊，好犀利啊！因為唔係個個演員，即係就算係大人演員都好啦，唔係好熟手嘅話，都未必識得就機位嘅。佢聽得明導演 order 啲 camman 走嗰啲乜乜機位，佢知道點樣先可以唔會遮到人，又或者可以影到佢自己個樣咯。即係佢意識到機位呢樣嘢。係啦，即係尤其是佢都要特別去 show 佢某個部位出嚟噶嘛，即係套戲入面。唔劇透啦，佢真係，我覺得佢真係好犀利。咁有啲可能佢第時會係呢個香港嘅大演員、大明星都唔出奇。咁你哋嗰套嘢係除咗最佳編劇，仲有邊咩嘅獎？睇下先吓。仲有最佳動作設計，即係個提名我意思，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同埋新晉導演嗰啲。咁啊，希望你哋今次呢個嘅一秒拳王會有好嘅成績啦。想問下，即係其實係唔知噶嘛，係嘛？即係會到時先知噶，定係會呢啲頒獎通常係一早就講晒咁樣噶？到時先知噶喎，即係 so far 我依家未收到結果啦，未有內幕消息咯。我淨係知道7月唔記得咗幾多號要出席嗰個典禮咯。去邊度啊？灣仔，係哦，好啊！我到時睇下有冇機會 cap 到你個樣出嚟。好怕！係咪好開心可以去行下嗰啲地氈嗰啲？使唔使着套西裝去噶？要啊，要着盛裝出席。我仲苦惱緊，好唔環保啊！買一套靚衫，但我覺得應該淨係着一次。我嗰個心態仲係喺嗰個 grad din 少年嗰個心態，即係你要
幾百蚊買件西裝，即係當年 graduate 啊，幾百蚊買件西裝，要嘥錢啊！咁依家嗰個錢個跳級係幾千蚊買套西裝，淨係着一次，好嘥。可能唔係着一次咧，可能你之後啲作品會繼續會有得去咧。可能去 Uniqlo 買嗰啲西裝咩事？你到時去到紅地氈影嗰張 Gradient 獨男嗰張圖，你知我講邊張？又着短褲去，短褲綠色衫。你到時影一張嗰個金像獎版本嘅嗰張圖 send 過嚟睇下，應該會幾好笑。哇！正啊！呢個成為全場焦點。應該係會俾人趕出門口噶，我相信。咁嚴重嘅咩？因為佢有指定 dress code 嘅，係到柯南咁咯，最多。但係我印象中，即係我憑記憶以前咧，通常可能某套戲攞大獎嗰陣咧，咪可能會請好多 staff 上去，啲 staff 都唔係真係話你講到咁着到好盛裝噶喎。我印象中啦，即係演員嗰啲梗係好盛裝啦。咁我參考下佢哋個造型先。咁又唔好，可能萬一係其實係某個幕後大佬，但係我唔識咁樣，咁啊就唔好啦。所以佢哋先可以咁樣着。係，可能佢着人字拖都得嘅，你就唔得咁樣咯。係我唔得，我唔得㗎，應該。OK， 咁好啦，咁講完呢個一秒拳王咧，就講一定我估計如果呢條片有人保檔嘅話，都好大機會係因為大叔的愛啦，因為 Mirror fans 超多。咁講下大叔的愛咧，你係咪話冇去過現場㗎？大叔的愛係？我冇去現場啦，冇去現場啦。咁有冇啲乜嘢大叔的愛嘅特別嘢可以分享下咧？即係例如話即係佢本身係日本啦，咁個劇情啊，或者可能佢嗰啲搞笑位啊，又可能同香港唔同。咁你哋要點樣發揮咧？咁啊，我淨係講劇本創作，因為我冇跟場啦，所以講劇本創作啦。我哋嗰個創作嘅流程係。我哋每做完一個 step 咧，我哋都要 send 俾日本原創嗰邊去 scan 一次嘅，即係睇下你有冇啲咩唔啱佢哋心意嘅東西啦。咁可能大綱我哋 send 一次，每一集分集嘅大綱 send 一次，每一集嘅分場 send 一次，然後每一集嘅劇本第一稿、第二稿、第三稿、final 稿都要 send 一次俾佢哋嗰邊睇嘅。咁我印象最深刻，你哋請翻譯嘅定還是佢請翻譯嘅？我哋自己請翻嘅，跟住咧，係啦，咁但係就唔使我哋編劇翻譯嘅，係啦，咁啱講到邊？我哋最深刻係啊，印象最深刻係日本創作團隊睇大叔的愛呢個故事嘅角度係好謹慎、好仔細嘅，即係譬如我哋會籠統咁講。大叔的愛是一個 BL 故事咁樣，古仔 BL 古仔，但係佢即刻就更正我哋，即係我哋大哥可能簡而精咁樣話 BL 嘟咁樣啦，咁但係佢哋即刻執正我哋個字就係其實大叔的愛咧唔係一個 BL 古仔嚟嘅，佢哋 sell 嘅係純愛咯，即係佢古仔個核心嘅概念係純愛嘅古仔，咁然之後我哋先至恍然大悟，個腦喺度 look 翻係其實個古仔唔係淨係講 BL 嘅愛情喎，我哋可以見到可能係異性戀一定有啦，同性戀會有啦，然後你會見到忘年戀會有啦，基本上我哋一般世界裏面會見到嘅愛情，其實喺故事裏面都有描述過，咁其實我覺得。其實幾好嘅，如果所有嘅呢一啲咁樣嘅改編古仔咧，都揸緊啲原創者佢對故事嘅理解咧，係會令到件事唔會走偏嘅。如果唔係，你不停咁樣改原著、改下，你改到人哋個核心理念都唔同埋嘅話咧，咁就係對人哋作品嘅唔尊重啦。咁我幾驚喜佢哋執正呢個字，咁當然最後宣傳用 BL 嚟做宣傳啦，但係佢哋就冇意見嘅，即係如果你哋話宣傳 BL 股咁樣，係啦，宣傳就冇意見嘅，但係
製作創作上，佢都想大家揸緊啲啦。咁我相信佢哋日本嗰邊做宣傳 marketing 嗰邊都會拎住 BL 大叔嚟做宣傳嘅，但係創作者嘅立場就盡量揸緊啲，你究竟想寫啲乜嘢咯？咁呢個都係重要嘅。咁佢個集數上，即係印象中佢係好短噶嘛，日本嗰邊。咁但係香港嗰度係咪差唔多都成倍咁多？咁有冇啲咩嘅困難啊？咁樣呢？15集就係其實拖長嚟做咯，拖長一啲角色嚟做。譬如日本版黑澤太太個角色同埋嗰個僆仔嘅感情線，其實係輕描淡寫多啲嘅，即係似係中間選段嚟攝一攝劇情咁樣做一做，即係提一提呢一個忘年戀嘅主題。咁因為我哋香港版要去到15集，所以我哋就要豐富翻呢條劇情線點樣發展啦，最後要有翻個總結俾呢一段感情。咁當然我哋加戲咧係需要俾日本嗰邊 scan 一次嘅，即係佢哋覺得OK 俾你咁做，佢哋先咁做。我覺得當中涉及嘅可能係可能日本方可能對呢個故仔可能會有續集或者點樣，佢一定會街得好清楚，唔俾你即係走甩。佢哋可能即係唔可以俾你影響到佢可能會出續集嘅呢個部署咯。係啦，咁呢啲位都要考慮得好清楚。但係即係你都唔知佢哋有冇續集嘅，即係只不過佢係要保障佢自己咁樣，即係咪咁樣？對，是。好，咁同埋就頭先我哋咪後都有傾啦，咁亦都係承接翻我上一次嘅訪談嘉賓嘅講到一個問題咁樣，即係佢嘅問題呢一個疑惑啦，即係如果你話係要去呢個電視台度 ViuTV 嗰度去做編劇啊或者點樣，咁佢哋係唔係就咁收劇本，而係一個 production house 嗰啲噶嘛？你可唔可以簡略介紹下？簡略介紹下。ViuTV 嘅節目製作上佢分兩 team 啦，一 team 就係佢 in-house 承包成套劇嘅所有嘢啦，即係佢哋有 in-house 編劇嘅，據我所知，但係好少嘅啫。咁呢啲係ViuTV in-house 劇啦，另一啲就係叫外判嘅劇。外判嘅劇咧，多數都會揾翻。我自己睇就係一啲相熟嘅 production house 去接成個 project 翻嚟嘅，即係唔單止係劇本創作，係甚至係其實成個製作咧，佢哋成個製作流程、拍片、剪片、前期、後期、中期全包嘅一個模式，佢先會判一單 job 出去咯。咁但係係咯，咁就問題是乜嘢？就係咁咯。即係佢其實係成個 crew 入面係齊晒，話剪啊、燈光啊、導演啊乜都齊咁樣，係咪咁樣解？係啦，即係 ViuTV 其實佢唔理噶啦。總之我批一筆錢出嚟，你幫我搞晒成件嘢。總之你收到嘅貨就係我要即刻出到街嘅。我唔會幫你執任何嘢噶啦，咁樣。咁演員咧，演員嗰度都係 production house 度揾，定還是係 Viu 嗰邊俾你哋定點樣？都係分兩邊嘅，因為佢即係 ViuTV 肯批套劇俾你，其實其中一個原因佢要谷自己嘅演員，所以佢會俾一啲演員嚟嘅，即係有啲可能係塞俾你啦，有啲係俾你 casting 嘅，但係你都要喺裏邊揀㗎啦。咁然之後其他嗰啲 side cast 咧，但係其實好合理嘅，即係唔係咩秘密喎？即係咁我喺我個台度播，梗係用我嘅演員啦，冇理由用你自己啲演員噶嘛。咁但係當然係有自由度嘅，即係譬如一啲 side cast 或者某啲角色咧，佢係俾你production house 用翻自己簽翻嚟嘅演員，或者另外出邊 casting 啲素人嘅，有得係啦，即係幾個方法去組成呢個演員 team 嘅。咁你講到素人呢樣嘢啦，咁假設例如
冇是但一個人話我想做編劇，咁佢又要點樣入行呢？即係可能兩條路啦，即係電影或者電視劇。咁要想入行要點入呢？冇一個 exactly 嘅途徑。咁我嗰陣時入行就係我嗰陣時讀 Ivy 嘅，Ivy 讀電影。咁嗰陣時瘋狂幫阿 Sir 做嘢咯。即係做嗰啲冇錢 job 啊，有錢 job 啊，義工 job 啊，做到佢記得你個名咧。咁臨畢業之前你就問佢 out low 咯，即係有冇朋友請編劇仔啊，唔收錢都得㗎喎，學下嘢咁樣咧，即係講呢啲。咁你同阿 Sir 熟咗，佢就信得過你的話咧，就會介紹一啲佢啲朋友啊、師弟啊俾你識咯。係啦。咁我覺得都分幾種門派嘅。我覺得演藝嗰邊咧，嗰個即係演藝學院嗰邊咧嘅團結度好高嘅，即係佢哋會得閒揾翻啲師兄弟，即係個師兄弟之間有好多聯繫嘅，可能隔好多屆都好啦，佢哋自己都有聯繫，咁而入行會易啲嘅，我覺得。咁其他院校又難少少咯，但係你個人本身除咗少少都有機會嘅。咁而我聽過另一啲編劇入行嘅方法就係佢本身唔係做編劇嘅，佢本身可能係打其他崗位，可能做 PA、做導演，然之後趁個煙 break 就喺度扯住啲導演編劇就 out low 咯，都係。係啦，就係咁樣。咁如果咁啊頭先有講，即係你講嘅都係一啲院校啊，本身有或者可能係做緊嗰個行業入面嘅人咁樣啦。咁以我所知，你另一個身份亦都係有寫嘢做作家、作者咁樣啦。咁嗰啲嘅人又點樣可以將自己嘅作品變咗一個拍到影視化嘅？有冇啲咩嘅要注意嘅地方？即係例如話即係唔講途徑嗰樣嘢先啦。即係除咗途徑之外，你講話我寫個劇，即係我寫一個故事出嚟，我點樣可以令佢容易啲變到一套影視嘅作品呢？咁即係其實係一堆商業嘅考慮嚟嘅，尤其是係素人嘅作家，要留意嘅就係你寫完出嚟嗰個作品，若然要拍出嚟嘅話 budget 係幾多咯？我哋要考慮嘅係如果我係一個電影公司，我要投資一個素人作品，我願意俾幾多錢出嚟？咁如果你一嘢寫一套我世界末日片，咁世界末日嘅古仔嘅話，電影公司唔會有信心俾一大筆 budget 你去做呢件事嘅。然後可以講下 ViuTV 嘅劇集嘅一啲套路啦，我覺得。咁如果你要想打入 ViuTV 嘅劇集市場，我諗寫運動題材係 OK 嘅，年年都有噶啦。ViuTV 嘅運動題材係瘋狂地拍嘅，即係以我所見同埋我聽翻嚟嘅消息，就係佢哋好學呢件事啊。青春偶像劇啦，咁你成隊 Mirror 有 Collar 咁樣，係啦，佢哋都需要拍好多劇先至可以不停咁樣推個人氣。即係如果簡單啲嚟講，總結就係一啲嘅作家，假設佢係希望自己嘅作品有機會變到做電視劇或者電影呢，就盡量要係貼地啲，即係唔好寫到咁難拍出嚟，即係可能會好貴嘅。例如你寫啲外星人咁啲就好難啊，咁樣即係係啊。哦，係啦，咁啊，我見個直嚟寫。chat room 咧就有人講話有冇一啲係 production house 製作嘅例子？大叔的愛唔係 production house 製作咯，其他嗰啲佢哋本來佢本來係幫 ViuTV 拍嗰啲綜藝啊，係咯，拍綜藝節目、旅遊節目嘅，有一隊 production house 嚟嘅，咁大叔的愛係佢哋嘅初次嘗試咯。係。即係其實佢哋都係第一次去由拍開綜藝變做拍劇，咁就再揾你哋編劇去幫手咁樣。冇錯。
咁啊，好啦，咁啊，講翻頭先我哋講到嘅寫作嗰方面啦。咁啊，以我所知，你就曾經係林若寧同埋袁子才先生創辦嘅寫作平台 TVC 嘅作者咁樣啦。咁啊，想問你，你覺得寫小説啊，或者一啲即係寫作上嘅嘢，同做編劇有啲乜嘢唔同呢？哇！如果你話寫小説，我都唔敢話自己是一個專業喎，因為我係課興趣寫嘅啫嗰啲。有啲咩唔同？咁我諗故事即係諗故事上嗰個方法係一樣嘅，但係本身個媒介唔同，我覺得真係我覺得完全唔同。完全唔同嘅喎，即係創作諗古仔係一樣啦，但係你實行點樣寫小説，我嗰陣時都係一路寫一路學㗎咋。因為嗰陣時同公司有黎特同陳帆，佢哋就自己出開書啦、寫嘢啦，所以我係瘋狂咁樣去睇翻佢哋啲嘢，同埋問佢哋點樣寫咯。我真係唔識嘅，因為我啱入去 TVC 嘅時候，我淨係寫個劇本㗎咋。所以咁個形式上咧，劇本係唔使寫咁多即係可能啲描述啊咁樣，就可能即係會係變得好即係陳實拎一樣嘢出嚟，即係可能而家呢度開燈咁樣，跟住呢度笑咁樣，係咪咁啊？分析得很好啊，就係咁樣啦，即係其實好似寫說明書、描寫文咁樣嘅劇本，但係我諗小說你會多一啲內心嘅獨白。內心戲係咯，多啲內心戲寫出嚟咯。電影就做出嚟啦，少啲寫出嚟。同埋寫小說就個人啲嘅，你完全個人演繹晒成個古仔點樣進行。但係劇本係好多人嘅創作嚟嘅，即係唔止編劇、導演。因為我哋成日話畫面講故事，所以演員嘅 input 同埋 cameraman 各部門嘅 input 其實都好影響你點樣去 feel 呢套戲，氛圍係點，所以係又好完全唔同。咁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以我理解嚟講，就係話即係做作者啦，嗰個嘅自由度會大啲啦。咁如果係編劇嘅時候，你俾人哋話要改你啲劇本嘅話，咁你點樣去面對咧？去改變呢個心態咧？我冇喎，呢啲理性討論㗎，理性討論㗎嘛。咁人哋要改你，佢一定有自己嘅原因嘅。咁你咪睇下嗰件事合唔合理咯。因為真係好多角度，尤其是商業片咧，你掛鈎咗商業，你就唔係話創作大晒嘅。係啊，即係啱啱之前講過，可能場景我揾唔到就揾唔到，budget 唔夠就 budget 唔夠，咁你要改，咁唔通你唔會起我係編劇，我係創作人，我是自由的咁，咁你唔改套戲咪拍唔到出嚟咯。即係都係要，就係大家夾嘅合作嚟噶嘛。即係最重要諗嘅都係嗰個可行性嗰度先。係啊。咁以前啲人講啦，即係以前啲編劇會講話好忙噶，晚晚通宵冇得瞓啊咁樣。你哋係咪而家都係咁樣咧？不嬲都係咁，冇分以前同埋而家噶，同埋睇你手頭上幾多 job 啊。我自己都算係健康人生嘅，我最近都係同時接兩個古仔做緊啫。但係我啲 friend 就真係同時5個劇本咯，同時5個劇本嗰啲人係可能真係2-3日冇瞓過，我聽過。係真係冇瞓過。但係我又想問啊，即係寫個編劇點樣即係忙啲乜嘢啊？即係我哋唔識噶嘛，我哋啲冇做嗰啲就會奇怪。咁諗個古仔諗咪諗咯，點解咁忙到3日都冇得瞓啊？咁樣即係咩原因咧？咁都要寫噶嘛？唔係諗完唔使寫噶嘛？咁寫都係時間嚟噶嘛？即係真係全程係不停寫嘢嘅，其實係。係啊，可以噶，即係唔係淨係計度古仔嘅時間。度古仔有陣時可能都要通一晚宵，但係有陣時趕住稿而啲 deadline 係撞晒嘅話咧，咁就癲咗，唔使瞓。
冇錯。咁啊，另外就有觀眾喺度問啦，就呢個你選擇答唔答啦，唔一定要答嘅。咁啊，有人就問啦，就話有冇試過一啲有合作方係完全唔尊重你之前寫嘅文案，跟住好冇理由咁樣去叫你改一啲要啱佢心水嘅劇本？哦，唔一定你嘅，即係可能你聽過嘅，係啦。實有嘅，等我睇清楚佢段字先。好啊。哇！呢個可以分享我第一套寫嘅東西啊。好啊。嗰陣時第一套係大陸嗰啲網絡電影嚟嘅，翻大陸拍嘅。嗰個真係黐線，我哋寫咗幾個月啊，兩三個月啦，有咩過審批？我哋好興要過審批噶嘛，即係大陸要審查你一輪。你啲題目真係得啊，題材得啊，劇本得先開拍噶嘛。之後咧，佢臨開拍10日咧，佢同你講唔得咯。嚇！即係之前佢係咁講得啦，OK 啊，OK 啊，OK 啊，OK。臨開拍前10日話，唔得喎，黐線㗎，突然之間話唔得喎。咁最後咧，最後點樣先通過啊？咁咪唔瞓覺咁樣寫10日。咁但係佢唔批嗰個位係咯，所有嘢係唔批啲乜嘢啊？即係你話我哋嗰個古仔要經愛奇藝嘅，即係唔單止要過大陸嗰啲政府審批啦，要過愛奇藝佢自己嘅商業考慮啦。咁我哋嗰陣時就係唔知我哋過完好多輪佢哋兩邊嘅審批之後，突然之間愛奇藝嗰邊就話唔得喎。佢係唔得啲乜嘢？即係例如你話我係如果你哋講到話要大執咁樣啦，即係可能本身係一個位要改啊，定還是佢直頭話呢套嘢本身係講歷史嘅，跟住然後就唔講得咁樣嗰種改法定點樣啊？冇聲，喂，佢支咪冇咗聲，但係佢仲在線㗎喎，點算呢？講到一半佢嘅咪壞咗冇聲，我應該要同佢講下先。等下，咁都有事故？等啊！佢可能個電腦冇咗聲，send 個 message 俾佢同佢講，佢係咪電腦冇咗聲定咩事？講到一半冇咗聲。唉，尷尬啦！講到一半，我俾人咁大鑊，咁快俾人滅咗聲。佢啱啱講到愛奇藝，就俾人滅咗聲喎。但係佢仲在線噶喎，應該係支咪壞咗係咪啊？但係佢未覆我喎。佢電腦同佢個聯絡嘅途徑都冇咗聲喎，冇覆到喎，佢咪俾人佢斷咗線啦，跟住又完咗，佢個Discord 個 call 嗰度都冇埋，哇！會唔會都快得太緊要？咁快中咗鐵拳 message 咗啦！哇！我要一個人撐到佢翻嚟喎，佢翻唔翻到嚟嘅成問題。哇！好熱，開窗先。用電話開 Discord，佢係咪俾人衝喺佢間屋嗰度吧？突然間唔見咗喎 ，message 都冇斷咗。佢斷咗上網，佢話佢個上網壞咗，就要等一等佢。好啦，咁啊而家要我 one man band 一個人撐住個直播啦 ，show 我嘅 call 嘅時間啦。FBI open social credit 卡位，至少呢個估唔到係呢個咁認真嚴肅嘅編劇訪談入面，咁專業嘅訪談入面會出現呢個咁嚴重嘅事情。Hello， 子爭你好啊，幫你撐10秒。我想問係喎，你喺度我就想問下，因為咧我見有啲觀眾咧好似係幾中意你嘅。我之前我唔記得係早晨台啊，定係咩時候有人響你朵啊，就話睇開你啲小說咁樣，係啦，咁就我幫啲觀眾向你示個靚愛。你有冇啲乜嘢特別嘢想問佢？問下啊？喂，你翻嚟啦？
喂，翻嚟，我哋成個 chat room 嘅人都好擔心你嘅人身安危嘅。你講到呢個愛奇藝又過審批，嗰個話題比較敏感。係咯，點解就即刻俾人斷咗線啊？即係我哋講咗一個笑話，跟住嗰邊都笑緊。我懷疑真係啊，好不安喎！我懷疑俾人搶咗我條線，睇嚟可以 skip 嗰個話題。唔想死住啊！喂，唔係，我先問緊你嘅，我記得我問你咩嘅？我先問你就係話，即係佢審批話唔過嗰樣嘢，係一啲小節上嘅嘢，定還是即係例如我本身個古仔係講歷史，跟住突然間話唔准講歷史，咁樣改法咧？哦，其實唔關事嘅，唔係呢個政治審查，係純粹商業考慮。因為本來嗰套戲，我哋嗰個演員名單一個比較名氣大少少嘅明星係做一啲 side cast 嘅，我哋諗住佢客串幾場之後就放佢走，咁我哋 budget 唔使預咁多，咁主角就係兩個僆，即係年輕人嚟嘅，素人咁樣嘅演員啦，咁又諗住慳翻啲錢咁樣就賺多啲，咁啊製片方係咁諗啦，咁但係。最後愛奇藝係話唔得喎，咁啊我哋咪好蝕咗個平台俾你，你一定要將嗰個名氣大嗰個演員做主角咁樣，你先會俾你套嘢上。如果唔係，你主拍完就冇得上噶啦，咁就逼我哋一定要咁樣做。咁但係因為本來男女主角係年輕人嚟噶嘛，咁而嗰個名氣比較大嗰個咧係一個大叔嚟嘅，即係唔係大叔，即係講緊年紀大少少。如果嗱明星咁樣，咁樣嘅更改咧，其實同成個劇本改晒冇分別嘅。咁所以嗰10日就係大家人心惶惶咁樣去改劇本嘅同時，嗰個改法都好辛苦嘅，因為我哋本來嗰啲場景啊、演員啊、臨記啊、道具全部 book 好晒㗎嘛，跟住10日後，一嚟到就拍㗎啦，咁點知就面對咁嘅情況，所以其實嗰個係就住個景嚟寫劇本咯。變咗咁真係好辛苦。咁其實以你所知呢個情況喺大陸多唔多出現嘅？大陸即係改嚟改去嗰種常見㗎，好常見㗎。因為我問翻嗰邊大陸嗰個編劇，佢話可能我哋俾得唔夠多錢。唔講得，係啊，又要中鐵拳一陣，個 WiFi 又斷啊！係啊，又斷 WiFi，又斷 WiFi，驚啊！好驚！咁啊，唔知啊，我唔知你接咗幾多個大陸嘅劇本啊嗰啲啦。咁你講接佢哋嗰啲，使唔使個人都翻去噶？定係喺香港 send 嘢過去得？要人都要翻去噶，因為嗰次要跟場。咁係啦，編劇跟場又有啲咩做啊？編劇跟場就主要跟對白多嘅，即係如果唔係臨時要改劇本係單嘢嘅話咧，主要係跟演員啲對白會唔會影響到劇情，因為佢唔會 exactly 一字一句跟足你個劇本去講對白㗎。通常一臨場發揮咧，可能會漏咗幾句，或者用佢最舒服嘅方法去講一啲對白。咁我哋就要摸實嗰啲對白會唔會演戲或者影響到個劇情咯。咁如果一有呢啲情況出現，就要通知導演咯。喂，佢漏咗邊一句嘢喎，好似對唔到上一場，或者對唔到下一場，又或者呢一句係金句嚟嘅，一定要講嘅。要話俾導演知，就等導演決定點樣處理咯。咁如果佢你頭先講話，即係可能例如你講一秒拳王咁先啦，咁有四個編劇，4個都要一齊跟啊？定還是係輪流跟咁樣噶？可以輪流跟，可以一齊跟，可以唔跟都得嘅。因為通常咧跟場咧係有跟場費嘅。係啦，即係有錢俾咧，先至會跟嘅。原來係咁，都係唔跟嘅。咁但係如果你同嗰對 crew 關係好好，而你嗰排又好得閒嘅話咧，
咁梗係可以跟啦。佢哋好 welcome，佢都係加個飯盒啫。可以去見下林明禎。去就係咁樣。咁啊，另外我哋嗰日就係為咗見林明禎。林明禎，冇錯。因為我哋冇跟場費，唔係，其中一個編劇有跟場費嘅，但係佢就跟足咁多場啦，因為佢要升翻晒每一場，一定係穩陣出到街嘅。咁我同其餘我哋3個男編劇咧就係冇跟場費嘅，但係我哋去睇林明禎，即係我哋去咗1日。我都想去睇林明禎。咁啊，好啦，咁就去到下一個 part 啦，即係你有話做到編輯，即係其實即係啲小編啦。咁啊，印象中你好似講過話唔係淨係做一個平台嘅小編噶嘛，係嘛？你都有做過其他嗰啲小編噶嘛？有啲咩特別嘅嘢可以講下咧？小編有啲咩特別嘢講？小編冇乜心得嘅啫喎。小編有陣時要扮女仔講嘢咯。吓？要扮得可愛啲啊，吸引下人哋嘅眼球啊。有冇興趣唔可以俾人發現你係男小編。有冇興趣做 V 啊？其實你就係啊，會唔會其實你係一個男人嚟㗎？我即係下一個問題。我有啲恐怖。我係一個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呢把聲有啲似鋼之煉金術師廣東話版嘅我一個合成獸 AG 大哥哥。大哥哥，咩話？好辛苦，冇啊！翻嚟，好唔好意思，翻嚟。咁就好啦。咁如果你話小編要扮女仔啦，咁除咗呢樣之外啦，咁講下最後一樣啦。個小編冇乜特別嘢講，咁就你講到話你呢樣嘢我幾 surprise 嘅，就係你話你做緊元宇宙嘅 game story 嘅 project 咁樣啦，係咪咁叫？咁就要負責嘅嘢係 game 嘅 design 同埋 game 嘅劇本。咁就呢樣嘢咧，我要同所有觀眾講定先啦。咁就係即係我哋咪後咧已經講過噶啦，因為就太多合約嘅嘢啊，同埋公司嘅商業嘅秘密咁樣咧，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就唔可以透露話自己 game 做緊啲乜啊，或者一啲唔係關於個劇本或者一個設計上嘅嘢就唔講得啦，即係其他嘅嘢就唔講得啦。有冇前景啊咁樣嗰啲 blah blah 就唔講得。咁啊唯有問呢啲比較容易啲，即係叫做點樣講 general 啲嘅問題啦。咁就問，即係如果係遊戲嘅編劇，又同你喺電視劇同電影嘅劇本又有啲咩唔同呢？因為遊戲編劇呢件事係我一個新嘗試嚟嘅。係啦，因為唔識寫嘅，甚至我覺得喺香港好似冇乜話有遊戲編劇呢樣嘢出現過。所以我先特別想試下遊戲編劇呢個係藍海嚟㗎嘛，即係對於故事創作人嚟講係一個藍海，因為少人接觸。普遍香港依家出嘅 game 都唔會走故事向嘅，即係可能我唔知啦，但係感覺上唔多走故事向呢一件事。所以我突然之間諗，不如如果大家一齊中意創作嘅話，可以向呢個方向諗下，會唔會有得發展？咁啊，可以做大佬啦。咁講，係啊，趁冇人做咗先，坐定。好啊，我即刻衝去做。攝咗個位先，音樂。好啊，我即刻坐。凳仔。我衝去做，跟住咧。係啦，咁樣。咁我覺得遊戲創作同劇本創作最大嘅分別就係嗰個開放度啊！我哋唔可以完全街住個玩家去。如果係電影電視嘅話，我哋係完全挨住觀眾嘅視線去睇嗰件事噶嘛。但係做 game 其實我哋要俾好大空間去俾玩家幫你去完成嗰個故仔咯。我嘅感覺係咁樣咯，即係其實嗰個故仔係佢幫你完成埋佢。我哋要俾好大嘅自由度去發揮。
呢個係咁其實都幾癲咯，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打機嗰陣時就可能唔察覺啦，但係如果你係玩你哋去設計嘅時候，佢做每一樣嘢，或者可能係真係可能細微到係唔係講話佢揀一個選項，可能甚至係佢只係去執咗一條鎖匙，跟住又已經會成個跟住落嚟發生嘅嘢係唔同晒。咁你哋係咪會寫到好辛苦啊？即係好似多個宇宙咁樣，你哋係咪好辛苦咧？如果要咁樣做，呢一 part 嘅設計，我腦海裡面覺得最難拿捏嘅係透露幾多資訊俾玩家去完成某一個任務啦。即係譬如以你啱啱嗰個例子嚟講啦，即係你啱個例子就係我要執一條鎖匙去開一道門咁樣。咁我成個場景嘅 setting 就有一道門喺度啦。咁我會唔會有一啲 dialog 去街呢個人話，玩家請注意，呢一個任務裡面咧係需要你去揾一條鎖匙去打開道門嘅？我俾唔俾一段 dialog 佢，定係等佢自己自由地諗點樣打開呢道門咧？即係如果我乜都唔講嘅話，打開道門嘅方法可能唔止淨係開一條鎖匙噶嘛，我可以開個炸彈炸爆佢又得，點都得，點都得。但係就係講緊我哋講唔講得咁清楚。如果講得咁清楚嘅話，個遊戲未必好玩。但係講得唔清楚嘅話咧，佢會唔會卡關？我諗最難拿捏係呢個位啊，其實。另外咁當然我新手啦，遊戲編劇新手啦，我唔敢講太。咁如果即係呢啲叫做因為佢即係可能我真係唔知你呢一刻寫緊嗰個係咩遊戲咁啦。咁即係如果佢係真係好自由嘅，咁你哋咪要準備好多個 version 嘅劇本，定還是要點樣去做？其實係咪？即係你講緊係劇情 game 啊嘛？我唔知道你設計緊嗰個係嗰啲 Until Dawn 啊。Mirror 嗰一類嘅意思，嗰啲就其實係一個 Excel 表咁樣做出嚟嘅。哇！畫鬼腳咁樣咯，不停咁樣幾何式增配劇情線，然後你揾一個位係可以將堆劇情線再收翻窄。如果唔係咧，你就真係搞唔掂。哇！係啊，真係好辛苦。所以嗰啲係咁樣做法啦。咁然之後係咯，嗰啲就係咁麻煩。之前做過一單係呢啲嚟嘅。gameplay 時間可能係45分鐘到嘅遊戲時間，但係係啦，就係要咁樣寫咯。哇！真係諗下都覺得好似黐咗咁樣。係啊，因為我知點樣去 present 嗰個難度係咩啦。即係平時寫劇本，我純文字寫，大家都會明。但係你要，譬如啱啱嗰個例子，要做一個劇情 game，用 Excel 表，點解要用 Excel 嚟寫咧？呢個咁寫咧，係 for program 嗰啲睇嘅。因為 for programmer 睇佢係要睇唔係 A 唔係 B，佢即係 set program 嘅，唔係 A 唔係 B 就係 C，即係佢哋個 logic 係咁啊。咁你寫個方法就要跟翻佢個 logic，佢哋就會方便啲睇咯。係啊，所以係又係第二啲做法嚟㗎。咁我真係呢個真係好辛苦啊！如果大家有冇咩現場嘅觀眾係對遊戲設計有興趣嘅，可以快啲嚟試下做呢啲咁吃力嘅事，即刻可以做大佬入到去。有冇人係做開？可以教下好？應該唔會有。星仔接力，應該冇。咁啊，問即係通常呢啲嘅遊戲嘅 game design 嗰啲咧，係咪即係都係原創㗎啦？即係都唔會話，例如我見到某個作家嘅故仔得意，跟住拿去做，有冇咧？唔得，咁呢個版權問題嚟㗎嘛。即係我意思係佢會唔會去，例如拍揾某一個嘅出名嘅，例如你話金庸嗰啲，咁我揾佢某個故事去整隻 game， 你又有冇？俾翻版權費咯，如果做呢啲。但係其實普遍依家咧，game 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Transmedia 呢一類嘅概念咧？
冇。即係譬如我有一個故事寫咗出嚟啦，係小説嚟嘅。我當《哈利波特》做例子咁樣，哈利波特》佢用小説建立咗一個好完整嘅世界觀嘅。咁於是佢可以拍到做電影嘅《哈利波特》啦，可以做到game《哈利波特》嘅 game 啦，一個宣傳嘅 website 啦。甚至佢可以開一個元宇宙嘅世界出嚟啦，佢可以開一個主題樂園啦。講緊嘅係，只要我拎住一個故事嘅世界觀，我係可以，其實我有權去發展成唔同嘅東西噶嘛。咁呢個概念我自己覺得我係好值得做，而香港都我覺得開始發展緊呢一種諗法，即係將一個故事嘅 IP 發大去唔同嘅媒介呢一件事。譬如之前唐衣街嗰個，你大家有冇聽過嗰套戲《唐衣街事件簿》啊？唐衣街 search 下先。唐衣街唐衣製片廠。我淨係揾到呢個啫喎，揾唔到。好似係呢個啊，係呢個啊。跟住咧，佢係一個電影體驗，係啊，一套戲啦，佢係一個鬼屋啦，係一隻 game 嚟嘅。咁呢個係其實好 transmedia 嘅，即係好跨媒體、好超媒體嘅一件事嚟嘅。咁你可以當佢做 game 係電影嘅宣傳，又或者你可以當佢 game 係主體，電影係宣傳，什麼都好啦。但係其實唔好界限你嘅劇本，係啊，你唔好界限你嘅劇本或者小説，就只係劇本或者小説咯。佢可以係其他媒介裡面出現，令呢件事增值，令你嘅故仔增值咯。其實係，所以其中一個我突然之間做 game 嘅原因就係可唔可以令自己嘅故仔變多啲其他嘅嘢。咁如果即係我哋總結嚟講，普通人就咁想話自己劇本。或者自己個故事去做電影電視劇去影視化呢，就可能係要貼地啲，唔好咁難拍啦，即係唔好咁貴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再想去跨媒介啲嘅，例如去 game 啊，或者係你講嗰啲體驗館啊嗰啲嘅時候呢，咁就最好個故事係個世界觀係設定得比較完整啲、特別啲，就可以去開到一個例如你話元宇宙嘅，或者一個遊戲嘅世界觀咁樣，係咪咁樣去理解即係個發展嘅創作嘅方向？我貪心的人係可以咁樣諗，即係好商業咁諗係可以咁樣諗嘅，但係始終唔係個個都商業角度嘅。咁你純覺得開心好玩，其實都係一個重要元素嚟，自己平衡咯，睇下自己想做啲乜嘢。好，咁仲有冇啲咩特別嘅嘢有得分享下呢？例如話即係大家可能關心啲啦，你比較見得多明星啊，或者點樣？有冇啲咩特別嘢講下？好明星，我遇見嗰啲明星都係好人嚟嘅，係真係冇乜八卦事。咁真係好。我都有 friend 係做服裝嗰啲啊，電影服裝嗰啲，跟住佢話周秀娜好好咯，佢係好中意周秀娜。周秀娜真係好好喎，係講嚟聽下。好好喎，因為嗰陣時我啱入行啦，做小編劇啦，咁我哋食飯獨撚嚟，咁獨撚坐埋一邊自己食咧，佢會話一齊食啦，一齊食啦，你夾埋我啲餸都得嘅，因為佢哋嗰飯盒係靚啲噶嘛，啲餸係多啲嘅，即係佢哋話過嚟一齊食咧，一齊食啊，好好噶。周秀娜天使啊，小天使。娜姐，天使娜姐。OK，咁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完啦。咁多謝你今日嘅做嘉賓啦。咁最後有冇啲乜嘢係想同觀眾講嘅？例如你話對於編劇嘅前景啊，或者可能對於想新入行嘅想做嘅，有冇啲乜嘢想講下呢？我想做編劇而無從入手，我諗寫小說係的確係一個門檻最低嘅方法咯，我覺得。咁你始終做得好嘅，有人留意到噶啦。即係譬如我之前個編佢都係寫 Penana 同埋連登古，即係兩邊擺啦，佢一個古仔。然後個古仔 hit 咗，佢先至可以拎住呢個 profile 同人嚟講話。
我可以有幾多嘅瀏覽量，嗯就希望大家相信我，俾個機會我去做編劇啦。咁咁你一定要手頭上拎住啲嘢，人哋先至會，你先有得同人哋丟噶嘛。咁大家就諗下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啲嘢出嚟咯。嗯，好啊，咁啊，最後亦都有觀眾喺度問你，係咪真係好似外國 Witcher 同埋 FGO？ 我就唔知咩嚟，你知唔知啊？不如我邊度留言？我唔知喎。你都唔知啊？喺 YouTube 咯，YouTube 嗰度留言，個 chat room 度。我睇緊咯，嗰句嘢係邊度嚟㗎？灰狼同埋斯特麥問嘅。我唔明喎，我都唔知，算啦，可能你都冇睇咁樣，咁啊好啦，咁啊差唔多啦，咁啊就最後就祝你呢個第40屆嘅香港電影金像獎有獎攞啦，即係唔淨係話最佳編劇嘅，我見你哋咁多提名，祝你哋都有啲收穫啦，咁啊記得到時就影翻張呢個金像獎獨藍嗰張圖過嚟。俾我笑下，係啊，咁啊，如果我着到咁嘅話，應該喺嗰啲娛樂新聞可能會見到。咁你都可以着到西裝咁樣影翻嗰個構圖出嚟笑下嘅，我會到時 share 出嚟俾大家一齊笑。咁就係啦，同埋都祝你就唔淨係去一次啦，之後都會經常喺金像獎見到李浩田呢個名啊。咁我哋就下一次再有訪談嘅時候，先再揾其他人同觀眾見面啦。今日多謝晒李浩田先生，拜拜。咁啊，端午節快樂啦，咁多位，拜拜。端午節快樂啊，拜拜。拜拜。